姐姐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 Sukiyati，Sukiyati，今年幾多歲48歲， ？48歲。你身高幾高？體重幾重？身高個個啲150，幾重啊？跟住重嗰啲55，55係嘛？54、55係嘛？係好。係。你以前喺邊度做嘢啊？第一嗰啲喺春環照顧爺爺2年，跟住喺中環屋7年，跟住喺行口2年，跟住喺九龍灣8個月。做咗幾多年啊？差唔多12年呢。12年。有照顧小朋友，有照顧老人家係咪啊？冇小朋友，全部嗰啲老人家。12年冇照顧小朋友。冇啊。我一陣間幫你改啊，因為嗰度你個 data 嗰度有照顧小朋友啊。你之前全部都冇小朋友係咪啊？以前試過，但係唔係喺香港，喺印尼係啊，喺印尼有照即係都照顧顧小朋友。OK，好，唔緊係要。啊。你照顧過唔健康嘅老人家有冇啊？唔健康有嘅，公公定係婆婆啊？喺中環嗰啲公公，跟住喺中環屋嗰啲婆婆啊。即係你照顧公公都得嘅，幫公公沖涼都得嘅。係啊，得 OK。好啊。咁你識唔識自己去街市買餸啊、煮餸啊？食。好。姐姐你有冇食煙啊？食煙。冇啊。飲酒。冇。打多。冇啊。有冇食藥啊？你身體唔舒服嗰啲有冇食藥啊？冇啊。冇嘅。有冇做過手術？手術嗰啲冇啊。好啦，咁係喎，我唔記得問你，你有小朋友噶嗬？有啊，睇下全部嗰啲大咗啊。大晒啦係咪啊？係啊。咁你有2個孫啊。你有2個孫，咁你仲過嚟香港做嘢？退休咯喎。想再揾錢啊？揾錢退休啊？係啊，要揾多啲錢啊。係咯，你都有屋啦，小朋友大晒啦，有住足添喎。好啊，咁希望又快啲揾到僱主啦，係啦，你又可以再做嘢啦，係啦，喺香港幫到啲公公婆婆啦。好，唔該晒姐姐，拜拜。唔該，拜拜。